而家喺呢個位置咧，有啲風吹埋嚟嘅，係有少少寒氣嗰種感覺嘅。今年啲天氣咧好奇怪。好熱啊！下邊變咗啲洋葱嘅，夠晒熱啦！哇，真係有雞喎，要攪勻佢先得啊！仲有雞煲冇雞啊？啊雞腳啊，我想講，因為太興奮啦。佢哋啲火候控制得咧真係好嘅，即係似咩咧？食起身口感、味道梗係有啊，似白灼咁喎。有啲白灼做得唔好，仲韌過佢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啊，而家晏晝16:374點半啊，佢已經過咗。咁咧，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就係西朗市場。我哋都好耐未嚟過西朗市場買餸啦。咁通常我哋翻到廣州星期六日啊，晏晝啲生活都係咁噶啦。咁同埋屋企啲餸其實都食得七七八八啦，尤其係蔬菜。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就同以往一樣過嚟西朗呢邊買餸，兼且今晚咧就係食晚飯嘅。嗱，話説係咁嘅，早幾日咪落好多雨嘅。其實自從琴日開始咧，就已經停咗雨啊。據天氣預報講，今日都會落，不過咧都出現唔到啦嗰啲雨，因為已經落晒啦。咁同埋涼爽咗好多咯，應該講係乾爽咗好多，冇以往咁翳焗咁濕熱啊。你記唔記得呢度啊？呢個位置唔俾入去，我自己入去買餸係嘛？呢度有隻貓唔知去咗邊啦，好歷歷在目啊！大概9個月之前到嘅事情啦，差唔多係咁上下啦，8、9個月之前咧，而家諗翻都係好精彩啊嚇！我哋好少喺呢個口入嚟啊，通常喺嗰邊嘅，因為呢邊啊買下啲水果啊、菜啊就方便啲，買肉咧就喺嗰邊入去好啲嘅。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啲乾貨，嗱龍眼乾啊見到啦，12蚊，早幾日有觀眾問過嘅，12蚊一斤嚇。咁同埋呢度係一啲菇啦，又或者係一啲車仔啊。嗱，如果買餸咧啲車仔啊唔夠力唔掂噶嘛，有啲碌啊換都仲得嘅，換啲大啲嘅碌。咁啊肉類我哋今日都未必會買，因為我哋炒過屋企好似都仲會有啲。咁啊但係蔬菜咧就肯定要買嘅。喂，呢個區域入去就賣肉嘅，先翻價嚟啲蛋。咪又係嗰句啦，因為差唔多咧8月15啦嘛，咁提子啊、香印12蚊，呢啲係日本以前運過嚟嗰種，以前就好貴嘅，依家咧就平咗好多啦。提子啊呢啲7蚊半，仲有青好過紅喎。啲茄可以啊。嚟老細11蚊。咁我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啊。點解咧？我哋電子支付嘅時候咧係一來我係為咗拍攝啊，講真，俾大家知道11蚊。第二咧係一定要睇多次嘅，因為咧我哋就會少啲啊。其實長者啊，有時候真係撳錯咗嗰個小數點，撳咗11蚊5毫，撳咗115蚊係好容易嘅。咁所以咧我哋每一次都會再睇多眼先。一方面又俾阿老細睇下啦，二來自己又確認下會唔會俾多咗咁樣啊。又有一個活禽交易檔隆重招租喎，喺海鮮區直入50米，咁啊佢個未開啊。前邊咧就係賣水果啦。咁啊屋企其實都仲有啲嘅，但係呢邊咧就有班靚女喺度圍住買咩咧？係咪買柿咧？如果有啲水柿、灰柿都可以買下嘅，而家應該都買得過啦嗬。但係佢哋係賣緊百香果，仲有一籃嘅提子啦，都係12蚊斤，咁啊好透明嘅價錢，又係百香果，5蚊10個喎。咁啊咁啱，我哋又嚟到羊城門口，又買啲雲吞翻去，因為雲吞呢啲咧，你擺急凍都唔怕嘅，你唔好擺2個月咁啦，梗係嘛？咁啊擺一段時間，突然間肚餓喎，攞出嚟咁啊食下都幾好嘅。而且呢間好啊，老字號羊城，咁佢哋係有好多種類嘅
有啲咧又已經包好啦。上邊嗰一層係雲吞，下邊嗰一層咧就係餃子啊！乜嘢啊？今日餃子18。哦，18。咪又有紫菜鮮肉啦、粟米鮮肉啦、韭菜鮮肉啦。我咧就最中意韭菜或者韭黃啊，韭黃都係賣13㗎咋。仲有後邊頂級傳統雲吞喎，35蚊2斤。哦，呢個係鮮蝦雲吞。喺入邊包緊啊！買咗啦，20蚊一盒，咁啊有排食㗎啦。就係咁樣樣啦。佢哋嘅店家就教嘅，嗰啲雲吞咧又有粉先唔黐噶嘛。咁然之後咧，翻到屋企擺落雪櫃擺一陣先，1-2個鐘頭，然之後再攞翻出嚟，再整散啲粉佢，咁咧就冇咁容易黐噶啦。可能大家喺海外觀眾未必有呢啲經驗㗎，都唔出奇喎，因為自己整嘅啫嘛。如果中意食嘅，咁多雲吞鋪，我哋係雲吞麵、雲吞鋪嘅周街都係。咁通常咧嚟呢個區域，我哋都係買雲吞同埋水果嘅。咁啊水果而家就啱先都講過啦，唔買啦，同大家睇下價格啦。紅肉10蚊6個，哦平喎，15蚊一個添啊！啲哈密瓜4蚊1斤，冇齒麒麟瓜2蚊1斤啊！終於見到啦，甜柿佢寫下2蚊半1斤，仲有水蜜桃3蚊1斤。吉之島幾錢話10蚊啊？哦，而家呢個時段咧，大家都睇見咯，比往時我哋嚟到呢度咧都要多人。有時當時又一唔係落雨，一唔係太熱，一唔係又話唔舒服咁樣樣啦。咁咧今日睇見啦，多人喎。加之上星期咧又落咗咁多場雨，好多市民啊，可能喺外邊過嚟西朗市場採購嘅咧，都未必過得到嚟啊嘛。咁啊趁住今日星期日買定啲餸，下星期咁啊繼續翻工，翻完工再下星期就已經係中秋節啦。仲有呢啲係芒果，野生芒果喎，3蚊半，咁大粒嘅。係啊，呢啲啊。哦。4千啊，4千8支都係咁大。唔同品種喎。好好食啊，好勁啊呢啲啊。屋企買咗啱啱。哇！嗰個芒果幾大隻，大家睇唔睇到？哇！好似一個點形容咧？我都好難形容得到咁大隻嘅嘢。係啊，有盒呢個雲吞咁大盒啊！開始見到有大紅柿，又或者叫呢個仲唔係雞心柿，呢個京柿3蚊1斤，3蚊嘅。水果又越嚟越多，都仲有紅翠梨6蚊1斤，同埋咧嗱火龍果呢啲好食啊！呢種10蚊10個，細隻嘅喎呢啲，紅肉添喎。再嚟咧就嚟到五顏六色嘅區域啦。咁啊呢度1蚊雞香蕉，平時都係買。如果要買香蕉咧，我哋都係嚟翻呢度，都好少去龍津路市場嗰度阿叔嗰度買嘅啦。咁啊有啲係2蚊8咯嚇。慢慢啊進入買呢啲肉類嘅區域，咁啊應該唔會買太多。我哋喺呢度穿過去對面買菜嘅，買菜。關我哋屋企都仲有好多㗎啦，菜就睇下而家到呢排又有啲咩新菜上市啊！哇！大家都睇下嚇，西朗市場今日咁多人嘅，呢個時段又唔係話特別唔同啫嚇。賣裏邊呢度就賣菜嘅啦。咁啊而家外省嗰度咧天氣開始涼啦，又菜心又有啦，天氣涼咗就可以食菜心啦。咁同埋粉葛啦唔係粉藕，唔係粉葛南沙嘅2蚊。終於見到雞心柿啦，2蚊半。呢邊紅蘿蔔啦，我哋今朝都食咗紅蘿蔔1蚊8，同埋呢個應該係佛手瓜，但係佢唔係好佛手好大粒嗰種咯，1蚊半。合掌瓜係啦，再嚟仲有啲唔同顏色嘅粟米喎，5蚊一份嘅喎。嗱呢啲又係5蚊份，係細份啲，但係睇上去好新鮮喎。早餐食，老細喺後邊處理緊啦，一份份擺晒喺度。咁有觀眾就講過嘅，話國內嗰啲物價平，咁但係咧唯獨有樣嘢咧就係始終都係美國或者加拿大平啦，就係呢個啦。
再嚟又茄瓜啦，嗱兩種顏色都唔同啊！右邊嗰種咧有少少似我哋上一集食到後段咧嗰種冰川茄啊，咁啊佢起到個名靚咧，其實都係青茄，3蚊一斤。擺豆角我哋終於2蚊半，本地豆角啊，豆角有分本地同埋非本地嘅，非本地通常喺海南島運過嚟嘅，2蚊6買咗啲豆角。嗱，大家再睇下個市場啊，真熱鬧喎！今日嗱，尤其呢個區域咧，前邊啊，我哋成日會去買餸，買完就過去買水產嗰度咧，幾多人咁啊？呢邊亦是如此啊，同埋可能真係會唔會差唔多落雨？而家外邊都風，哇！嗱，踩電動車入嚟就係咁噶咯，係咪？嗱，下邊個菜花下邊仲有一個幾陰公啊！我諗大家都睇見啦，就係咁啊，所以咧翻到嚟啊，我都不厭其煩再講，真係要小心。嗱，我哋再講翻個市場啦，係咪好熱鬧咧？咁啊，亦都係好似啱先所講啊，好多人揸啲電動自行車入嚟咧，搞到條路有啲阻塞咯，咁啊西朗啊、芳村都係咁噶啦。上次我哋去白雲區亦是如此咧。咁但係就市場夠大，所以先咁嘅啫。總唔去到龍津路都係咁噶嘛。再嚟又有糖蒿啦，糖蒿係貴啲㗎。天氣開始有啲風吹埋嚟，涼涼地咧食糖蒿就好啦，4蚊半。而家喺呢個位置咧有啲風吹埋嚟嘅，係有少少寒氣嗰種感覺嘅。今年啲天氣咧好奇怪。咦喎嚇，買冬瓜，我哋成嚿要晒。咁大嚿4蚊啊！而且咧有揸車嚟好啊！平時喺市區嗰啲買咧，又要搭地鐵翻嚟，老細4蚊嚇，4蚊雞。係嗱，阿姨啊識講啊，呢個時候食蓮藕好，冇錯，蓮藕啊靚啦嘛。哦，我哋繼續買啦嚇，冬瓜擺過嚟啦喂，不如。然之後木瓜都開始見到啦，咁啊嗰啲凍嘅風咧吹埋嚟咧，加埋啲木瓜啊、灰柿啊、蘿蔔啊，就開始感覺到呢個今年嘅第一陣寒意啦。咁但係咧嚟到廣州嗰啲冷空氣咧，好快就已經好似冇牙老虎咁唔見咗㗎啦，可能聽日都唔見咗㗎啦。再嚟咧平時暴飲暴食嘅我哋咧，就中意買檸檬嘅。呢度就2蚊一個，新鮮啦，攣落去。起碼嗰個超市嗰啲咧，可以喺東莞見到嗰啲咧，好鬼肉酸嘅。阿姨，呢邊嗱，我攞2個，俾多4蚊。4蚊。4個女。好啦，咁菜咧，我哋買得七七八八啦。咁啊，再嚟睇下呢度賣水產，咦，好似又熱鬧翻喎。嗱，即係人咧係記憶咧係好短暫嘅啫嚇。早2個星期嚟啊，漏蝦漏蟹都冇人買嗰啲生蠔。依家咧咁啊又繼續做生意啦呗。不過呢邊呢幾檔都係冇乜生意嚇。咁啊，我諗大家都知道我係講緊乜嘢嘢㗎啦。嗱，大家睇下面前呢度幾多人買嗰啲蝦，9節蝦前邊嗰度。又有爆膏螺絲蝦，因為人太多，同埋我哋琴晚先食過咁多蝦，就不必啦。老婆喺度講緊，我哋嘅經驗咧就係買海鮮咧嚟買菜個市場咧係大多數都會平過去海鮮市場買嘅。哦，呢啲係有蝦味㗎，仲有瀨尿蝦啦、羅氏蝦啦，呢啲係生猛，跟住仲有龍蝦添喎，麵包蟹喎。其實呢檔係最多啊！如果咧想買嗰啲長腳蟹咧，嚟呢度就啱，生猛㗎嘛。哦，尖記呢度仲有
我哋平時咧去開前邊呢檔買嘅，如果要買嘅話，不過而家成日出去外邊食海鮮咁，所以都好少啦。咁啊，再嚟呢個區域咧就已經變咗淡水魚㗎啦。咁桂花魚55蚊一斤喎，又或者呢邊咁啦，賣嗰啲黃骨魚13蚊兩條添就依家。我記得早排都要10蚊一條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黃骨魚啊？仲有桂花魚又係55蚊一斤。哇！而家桂花魚貴咗咁多，泥鯭生㗎嚇，38蚊一斤喎。哇！可能會唔會係嗰啲鹹水魚咧？有咁嘅事情咧，所以淡水魚貴啊，我唔知啊。黃骨魚之外，其他都貴咗好多。咁啊，當然亦都唔排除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季節。咁啊，再嚟就係我哋好少會喺度買嘢嘅賣大水庫玩魚嘅地方咯。咁但係我哋唔買，人哋都好多人中意食嘅。嗱，呢度有白鯽魚，本地白鯽魚。通常我如果食魚都係去食飯嗰陣先食，好少會自己買翻屋企嘅。12蚊一條又有，8蚊一條都有。咁啊，市場係咪好熱鬧咧？咦，點解我哋行咗嚟呢個未嚟過嘅區域嘅？哇！呢個區域未嚟過，仲有幾檔未開門啊！再嚟咧，其實我想講下前邊芳村咧已經變成咁噶啦，係啊。包括我哋先頭喺過嚟嘅路上咧，好多工地，同埋有好多咧已經係差唔多封頂嘅啦。有啲大嘅地標咧，仲已經封咗頂嘅。呢啲就仲起緊咯。咁話說咧，其實芳村都係屬於荔灣區嘅。咁芳村咧已經都拆得七七八八㗎啦。唯獨係荔灣咯，荔灣仲保留得比較好。即係以前我哋講荔灣，即係西關龍津路嗰啲咯。我哋咧喺龍津路嗰啲咧都仲見到瓦片屋㗎。喺芳村呢度，即使有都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大多數咧都係變成呢啲咁樣啊。遲啲會唔會變到好似天河區咁咧？都唔出奇啊！希望最好唔好啦。一棟起緊啦。其實我哋最擔心嘅就係變晒啲高樓大廈以後咧，我哋呢啲咁樣平價市場冇晒中市咧，都已經慢慢式微緊啦。咁同埋一冇咗就自然貴㗎啦，係咪？種類少，鋪頭少，地方細咗，咁咪貴咯。邊有得話仲開架電動自行車入嚟？雖然老實講，我唔係好中意佢哋咁樣開架電動自行車入嚟，但係從一個側面都反映到，起碼佢哋係入嚟買係好方便，地方好闊落嘅，明白。係呢檔，我哋最中意係嚟呢檔嘅，好老實嘅老細，鮑魚買10送3添嘛，又有4蚊一隻帶子啦，開始有帶子食嘅，呢啲仲要好大隻嘅。好啦，咁該睇過，該買過啦。我哋亦都滿載而歸，咁係冇上次買咁多嘅。不過通常咧嚟西朗市場，我哋都係咁㗎，話住唔買又買嘅。咁而家我哋係準備去食晚飯啦。啱啱過咗5點鐘，我哋要食啫煲啊！差唔多半個鐘頭之前，我哋終於嚟到啦。因為咧喺我哋路上咧係竟然遇到有3單交通事故，有啲仲撞得幾犀利添，真係犀利啊！芳村嘅交通就係咁啦。咁今日我哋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啦。呢度咧就係西朗啊！大家見到呢個其實係地鐵，唔係火車嚟㗎。咁呢個方向應該我估嘅啫。呢個方向應該係翻去過去
嗰個叫做唔係呢度係去廣佛㗎，嗰度咪以前車站嘅，已經停咗啦，唔用㗎啦。係啊，嗱嗰個位置以前啊，今晚我哋嚟呢度食飯，叫做大家福嘅美味居啊，最馳名白切豬手喎，姐姐黃鱔煲喎，姐姐雞煲啊，呢度都好多靚車嚟食嘢喎嚇，又有帶住個女伴咁樣過嚟啊，食個姐姐煲，就係呢度啦。哦，仲有乜嘢啊？消費滿180就送汽水。76蚊可換購，哦，哦，咁啊差唔多可以食得到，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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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咧已經係1752啊，我哋啱啱嚟到嘅，哇已經坐到滿㗎咯喎，咁佢裏邊仲有啲雙人位嘅，我哋好彩啊，啱入到門口咧就有個位啊，大家睇下幾誇張，6點都未夠坐成咁咯喎。所以大家話芳村美食多，美食平好食，就係咁解啦。啲靚仔咧就係咁樣一煲一煲攞住去，咁同埋呢個餐廳咧係好大嘅啦嚇，啲鐵板菜啊正啊，哇！咁我哋咧就係坐呢邊嘅，咁啊呢邊就光猛啲嘅啫，純粹就係成個餐廳咧都係嗰啲蝦醬味，哇！我哋喺度啱啱打開道門入到嚟咧，就揾到呢個位。啱啱打開道門，聞到咧又好香嗰啲嗰啲鹹蝦嘅味啊！哇，鹹蝦醬啊，蝦醬通菜應該係必食之一。好啦，又嚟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呢個咧就係新菜推介啊！譬如姐姐煲係有姐姐豬雜啦，鐵板牛仔骨啦。又或者係鐵盤蠔仔焗蛋都有35蚊啊！呢個應該係泥鰍吧，我估椒鹽啊，35蚊一粒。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爽口腸，即係會唔會係生腸？唔知啊嚇。又或者煎蝦餅，咁啊呢度咧就冇我哋要點嘅菜式嘅，喺呢個大餐牌度就係呢個啦。大家福美食仲要寫明啊嚇。消費茶位每位2蚊，我哋要雞係嘛？即係面頭呢個老牌姐姐雞煲45蚊半隻，咁啊成煲咧呢啲咁樣上嘅。如果中意食嘅話，又可以沙薑啦落啲，甚至乎黃鱔啦88蚊一斤，生腸48，仲有鉗魚煲都有。我其實魚我不是太喜歡，其實我好中意食鉗魚煲嘅，咁啊呢度都有。咁我哋會叫一個通菜框嘅，係啊，呢度30蚊一粒。如果唔中意食通菜框咧，仲有呢個豆角都得嘅，甚至乎仲有豬脷啊、豬肚啊，各種都有啦。咁啊消費夠咧就會有通菜框15蚊就原價30，現價就15呢一個咯。咁啊就肯定夠啦，就雞煲都48啦。再貼過嚟呢邊咧就係呢啲湯。上湯，譬如話皮蛋桑葉咁，因為已經有嗰個就不必啦。但係如果係冇通菜框咧，就呢個好啊，沙煲豬肝浸枸杞正啊！咁除咗姐姐煲以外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菜食嘅，譬如話白切騸雞啦、碌鵝啦、掌翼啦，咁你呢啲咧我哋就唔會喺呢度食噶啦。不過咧紅燒乳鴿28，同埋仲有呢個白切豬手48，但係我哋都係唔會叫嘅，因為咧我哋係想叫呢個鐵板八爪魚，咁試下佢啦。女今日就冇陪我哋嚟，但係可以試下，甚至乎鐵板金豬蠔都有43蚊一份啫噃，又或者鐵板墨魚仔50蚊，因為我哋想叫個鐵板菜，所以嗰啲就不考慮啦。最後我哋會再叫一個炒牛河嘅呢度嚇，嗱抵食啊！炒牛河28蚊一份如果係人多咧就25蚊一份啊。如果人多咧就黃鱔焗飯78咋。咁我哋咧就唔要炒又唔要有肉嘅，炒個齋嘅牛河俾佢就算啦嚇。幾錢啊？15蚊嘅喺邊啊？哦，15蚊，咁啊，少不如牛河好過啦，加啲牛肉啊嘛。咁啊，基本上咧我哋要叫嘅嘢就係咁多啦。大多數啲菜式咧都係咁樣樣嘅價錢咧。又或者珍珠蠔蒸絲瓜都有。好，咁我哋落單啦。落單靚女。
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咁最近呢度地鐵站咧就係坑口地鐵站。咁但係因為呢度啲路啊比較複雜，如果係步行嘅咧，其實要兜遠咗嘅。要行13分鐘，893米。咁啊，即是話喺呢個叫做奔富茶葉市場咧，一直行翻出去芳村大道，再過天橋，咁啊到得到嘅喎。咁如果咧喺呢度翻到去白雲賓館咁計咧，係需要用時48分鐘坐地鐵啦。我講嘅係，咁如果減翻嗰18分鐘，其實都半個鐘頭到啦，幾快嘅啫都係。1號線過嚟幾方便，因為喺外邊我見到就係啲地鐵來來往往。睇到啦，就喺地鐵旁邊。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湯㗎嚇，因為啱先嗰個通菜框已經冇貨啊，唔係冇貨，係今日冇特價，咁啊所以咧清清地我哋要呢個啦。我哋而家搞清楚啦，嗰個食滿幾多錢有嘢送嘅菜式咧1至5先有嘅，咁啊如果今日再有咧就再多人啲㗎啦，哇！都幾多都好啊嚇，係嗱，琴晚又食過咁多靚餸。上幾日又食咁多靚餸，食啲呢啲清熱最好嘅呢一道菜呢道湯啊，清熱最好啊！咁啊唔使叫嘢飲啦。咁啊上邊仲有啲枸杞葉杞子，枸杞葉杞子同埋豬潤湯。佢喺下邊咧有塊木墊住嘅喎，呢個仲有個金屬盤啊、鐵盤啊、不鏽鋼盤嘅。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啲杞子。整啲杞子先啦，趁熱試件豬潤先啊！豬潤咧因為浸住太耐又唔好嘅，冇咁爽，唔算醃得犀利。因為你最主要係攞啲湯啊嘛。嗱，因為始終喺湯裏邊咧，佢就唔係嗰啲腸粉裏邊嗰啲咧咁爽咁滑嘅，真嘅。我哋咧就係飲啖豬潤湯嘅啫，同埋唔係好多嗰啲浮沫嗰啲啊嘛，有豬潤味，係。呢一種，即係如果你話攞蘇打粉落去一味，係得個口感冇肉味。係嘅，佢有口感就冇用嗰啲調味粉令到佢更有口感，但係咧有肉味，幾正。點解我哋成日翻嚟芳村食嘢就係咁解啦？一諗唔到咩題材嘅，星期六日嗰種啊，我講基本上就係過嚟呢度噶啦。海珠區都有嘅，我哋大家睇見啦。我哋好少星期六日咧係去越秀區嘅。哇！哇！嗱，呢個雞煲係喎，勁啊！梗係攞筷子搞噶啦，係咪先？因為我哋自己人食就冇所謂啦。好熱啊！佢下邊墊咗啲洋葱嘅，夠晒熱啦！哇，真係有雞喎，要攪勻佢先得啊！仲有雞煲冇雞啊？雞腳啊，我想講，因為太興奮啦。第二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炒牛河啦，夠晒快喎！我哋咧連啖湯都未飲到少少啊！我喺度研究緊，真係簡簡單單嗱，有芫茜，有洋葱、雞，就係咁啦。呢個係冬菇少量，咁啊下邊就係油，哇，勁啊！等佢喺度焗下先嚇，唔係焗下遮下先，遮就係呢一下動作啦，或者叫豬，好晒香，係逼咗啲油出嚟，啲油喺個底啊嘛。我繼續飲埋啲湯先，再食雞。湯咧終於俾我飲完啦，咁咧接落嚟咧就梗係食雞啦。先頭咧我筷子咪撩過嘅，跟住選咗隻筷子已經覺得好好味啦。咁啊呢度半隻雞，足半隻雞嘅，我啊食呢啲啦嚇。咁佢咧係要因為高溫啊，呢個煲係唔掂得嘅，掂咗咧就隻手啊要冇嘅。咁咧佢因為用高溫啊，將嗰啲油啊逼咗出嚟，將味道就吸咗入去喎。呢啲咪好食咯，呢嚿我嘅好過食白切雞，老婆講嘅。即係各有各㗎。係白切雞唔同嘅，佢咧呢度啊啲雞啊，因為有肉洋葱啊，咁所以有少少甜味喎。佢咧一經過煲高溫，咁啊有少少燶邊嘅，非常好食。
如果嚴格嚟講咧，係有少少偏甜你睇下個口嘅。煲都碳化。係啊，碳化啊，呢個好食。哇！呢個燶啲啊，呢個唔好啦。呢洋葱咧超好食啊！再加埋呢個我最中意的部位，咁啊骨都有骨好食啊！喺度讚揚緊呢個雞煲，咁啊原來仲有冬菇嘅，冬菇應該係乾冬菇啊，又嚟啦！哦，呢個係八爪魚，係啦，哇！點機唔敢擺埋去，因為咧佢嗰啲嘢彈緊，嗰啲油啊喺度彈緊啊，真係誇張，只能係用手嚟電話拍啦嚇。我繼續欣賞埋個雞嘅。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啊，哇！呢啲煲會唔會太多油咧？其實又唔會喎。佢啱送上嚟嘅時候肯定好多油，佢控制好嗰個份量之後咧，咁啊啱啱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嗰啲油咧就唔會話又係睇見好似有水浸住咁多。老婆啱先仲喺度講緊，佢話佢係食過咁多雞咧，呢個都算係排得比較前嘅。咁啊當然每種做法都唔同，哇！呢個燶燶地好啊，啲雞油啊勁佢啦嚇。呢個咧焦香味嗰啲焦糖香味啊，所以點解先頭我話要一個汽水就係咁解，不過有湯唔使要汽水，繼續食嘅，燶晒咁咯喎，即使咧用咁樣嘅方法去煮啊，佢雞肉都唔會死死實實嘅，但係啲骨咧又好腍嘅喎，啲火候把控咧真係好，呢個真係幾好啊！等陣繼續慢慢食，而且佢個煲保溫咧，就算去到冬天咧都唔會覺得話變凍嘅。如果翻到去市區啊、西華路嗰啲咧，呢個我估起碼88蚊，呢度咧58蚊，好貴啊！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啦。大佬，係啊，呢個係45。哦，我唔記得咗，老婆更正翻45蚊啊！接落嚟我試下呢個，哇！成隻都啊，八爪魚係咪？一樣係咁嫩嘅喎。佢哋啲火候控制得咧真係好啊！即係似咩咧？食起身口感、味道梗係有啊，似白灼咁喎。有啲白灼做得唔好，仲韌過佢啊！再夾啲洋葱，夾啲椒，好爽口啊！佢又唔會話可能揀得時間比較好嗰啲八爪魚，唔好老嗰啲啊。哇！真係過癮。外邊嘅停車場咧已經停到滿晒，餐廳咧亦都滿座啦。咁啊嚟芳村有個好處就係坐得夠闊落嘅，好似呢度咁都係啦。老細擺咗幾張台都唔係好難嘅啫，係咪先？一樣坐咁闊落嘅喎。個女應該好中意食八爪魚。咁耐仲咁熱嘅？係啊，同埋好彈牙啊，唔會好老八爪魚。非常嫩嘅八爪魚嚇，一啖一隻都得，都唔得嘅，因為都幾大嘅。係啊，佢啲味道調得好啊，又唔好太鹹。點解我想飲汽水咧？我就怕通常有啲食啫煲咧都係好鹹嘅。咁啊，至少食到而家我都仲未有咁嘅感覺。係呢個就50蚊。咁啊接落嚟咧，我就試下25蚊一份嘅炒牛河啦。咁啊擺咗一段時間㗎啦，已經俾我哋。咁因為個女啊想食，所以叫一份嘅。咁啊，所以我哋咧亦都冇叫主食啦。大家睇下，啲粉都係薄嗰種㗎喎，嚇，好唔好食下炒牛河？對得起呢個價錢啦，同埋啲牛肉大家睇下係呢種，唔係嗰種成片喺度嗰啲牛片咧，嗰啲唔好食。呢啲有醃過但不多，再加埋啱先個碗底咧嗰啲雞嗰啲雞油啊，好食喎，係香嘅。同埋啲粉幾薄嘅，通常嚟到呢邊咧有啲菜式啊，唔知點樣點咧，咁就睇下隔離台嗰啲老街坊食乜嘢咁就知㗎啦。反而沙姜豬手咧，啱先我去洗手間望過，有2台客叫，係啊，夠薄啲粉嘅。嗱，我炒嗰粉我就試過啦，佢咧因為我哋真係擺咗一段時間，所以咧佢係搭住咗啊！但係咧一樣係有鑊氣味嘅。冬天嚟呢度好，老婆喺度講緊，係啊，冬天啊凍冰冰咁樣外邊可能有毛毛細雨陰天嘅，咁啊食個煲，哇正啊！好彩今日都有少少冷空氣，先頭我哋喺買餸嗰度咧吹埋啲風咧真係凍。最終咧我哋係埋咗單啊，161蚊。
咁啊抵食啊嚇！嗱阿老婆咧仲喺度嘆緊呢個，仲都嘅雞腳有少少燶，好似燒烤咁啊！佢話老嗰隻雞腳嗱，你睇哦係喎，有個轟轟㗎啦，夠老喎。即係啲走地雞啊！咁同埋咧，有觀眾話：哇，會唔會咁多油？其實係咁嘅，你高溫咧係逼咗雞嗰啲油出嚟。大家諗下，如果唔係咁嘅話咧，下邊嗰啲油就係食咗落肚，佢冇逼出嚟嘅話，係啊，唔同嘅，因為一睇知佢唔係肉肥雞啦，係嘛？細隻雞腳唔係。咁啊再嚟咧就仲有呢啲嘅打包翻去俾個女，同埋呢啲都係打包翻去俾個女。超級多人，我哋都唔好阻住後邊嗰啲客人啊，欣賞美食啦。咁啊各位觀眾啊，下集見。如果可以嘅話，幫忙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啊！下集見啦，拜拜，翻屋企啦。